咩洞啊？成個廟喺個洞入邊㗎。你睇下，滴晒水㗎，唔記得攞遮嚟啊！滴到你成頭濕晒㗎。係啊，limestone啊，滴出嚟嗰啲 bucket 都有 limestone 㗎。俾晒啲礦天南第一棟啊！喂，呢度食咩啊？喂，飲茶。係咪可以飲茶啊？隻狗，我諗隻狗唔會嚇親㗎，佢喺個耳仔邊當。有一個千手觀音。係啊，我哋頭先坐嗰架 Grab 咧，有個佛喺度轉下轉下，跟住我哋坐咗塊咁嘅嘢，深深布。哦，呢度全部都有。哦，原來係嗰啲嘢嚟㗎，啲拜神布啊！主要我諗係啲呢個咧，呢個係乜嘢啊？哇，一直入去嘅喎。某啲地方就中意整埋呢度啦，呢度有個唔知乜嘢睇唔到。整埋佢，跟住畫畫。呢個觀音有條魚啊！哇！係啊！哇！仲有得入啊！哇！有隻騎住隻唔知乜喎！哇！好高啊原來！佢叫你心臟病唔好嚟，突然間俾佢個鐘嚇到心臟病發。因為佢隻獅子有隻耳仔㗎，咁搞笑。有棵樹喺度生㗎，唉！呢個下邊嗰條友直上，你睇下，成個森林喺度。哇，好斜啊！好斜啊！你唔好騷擾我啊！我驚仆死啊！哇，黑到咁樣嘅喂！哇！救命啊！唞下先。你睇下呢嚿石喺正我哋頭殼頂啊！邊度啊 ？Please don't litter 啊！即係成人三分一咋？嚇！石得黐線，得半隻腳嘅啫。你睇下嗰個跌咗落嚟嗰個石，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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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咗落嚟度。原來怡保咁多一嚿怡保啲山咁樣㗎，幾得意，全部都 limestone 嚟嘅。你睇下。都好多蝴蝶㗎，
係咁喺我前面飛啊，梗係想吸我啲汗啦。我行咗2000幾級啊，係係咪㗎震震啊？唉，我而家個頭喺度滴緊水啊，好大水啊呢度。我估唔到咁天花板漏水，係喎。咪上到頂咯，上到呢度頂啦，上面有兩個艇㗎，係啊，去到艇嗰度咯。嗱，呢度有一個艇，有幾個艇㗎，其實佢有。觀音啊，係咪放生池啊？啲冇龜嘅。喂，又話個 bridge 着燈嘅，呃人嘅喂。咦，有隻小貓啊！哇，咁細隻嘅？狗嚟嘅。狗嚟㗎？好多條嘅，唔知走去邊度。哦，貓嚟嘅。喵喵。由青台橋山道，全條好似山道嗰啲 Tomb Raider 嗰啲咁啊！啊，好靚喎呢度，你唔打卡啊？撞咗埋埲牆喎佢，係嘛？我哋租架嚟玩咧。好有型。喺對面我係閃。我隻耳有少少痛喎喂，黐線嘅。哇，好嘈啊！之前有兩隻鹿喺前面㗎。跟住不過係個 park 有個鴨玩嘅，嗰度有隻水鴨。嗱，又有人嚟緊啦！你哋大個就揸 Grab 㗎啦，係咪？比較細啲嘅。我右手邊嗰架粉藍色喎，澳洲巨蜥啊呢隻嘢，係啊，你要捉邊架？呢啲你可以攞嚟 grab 嘢食俾人啊！你睇下啲樹喺度轉色㗎，嗱而家紅色啦。居然喺呢度有架咁嘅嘢，怡寶 Lotus SUV 啊，堅定流啊，超型喎，黐線！個收音機教你，如果水浸啊，應該 always move at a constant speed 啊，唔好 rev 個 engine 啊，如果唔係會死火啊！即係呢度成日都浸。喂，有前面河水喎，你咁樣嚇？茶室喎，你睇下呢度個冇冷氣啊！個坑渠窿，我見過係咁樣設計嘅喎，即係有一個窿喺個，因為呢一度係一個坑渠，咁有啲人放咗個鐵板，跟住隻貓喺度瞓覺。好玩啊！佢話呢個瀑布係 man-made 嘅喎，佢話泵水上去嘅喎。係啊，我哋就係去睇呢啲石。
啲 local 中意 weekend 嚟呢度坐下艇仔咁樣嘅。嚇？咁都得啊？你要邊個？定要靠船啦？是但啦。快啲決定。入咯入咯。你坐佢啊！你坐佢。你喺度搞咩？咁都俾蚊咬咯又。嚇？而家咪會浸親㗎。記唔記得好似下窿碑咁上下？呢度其實係一個跌咗落嚟嘅鐘乳洞。佢話呢嚿石以前呢度係一個鐘乳洞，跟住咧個鐘乳洞冧咗落嚟，就變咗個湖啦。哦，佢入去啊！入去個窿㗎，入啊！哦，前面走得，你咪搭翻呢隻艇過嚟咯。嗱，仲有一架紅色車仔俾你坐添。基本上仲細過伊莎貝拉嗰個力，係嘛？游都游到。隻馬騮想跳水 ，Hello， 一陣仲有好多啊！嗱，隻箭豬喎。唔喐嘅，啲鐘乳石好靚啊！呢嚿係古時候鐘乳石啊 ，expose 咗出嚟。呢度有水㗎，好清㗎啲水。呢個唔係 man-made 㗎啦啩？我諗啲人就係捐咗入呢啲窿嘅，你睇下幾得意。有蝴蝶飛啊飛啊！呢個世界好似 render 出嚟咁啊！嗱，個湖啊，前面嗰個草就係啦。好多蚊喎，呢度好啲。冇啊，你都未俾人咬。我哋而家喺個 jungle 入邊，好平靜啊！隻馬騮喺度玩緊樹。喺邊度？我有冇隻上緊個板？嚇？發現星。係喎，我見到隻馬騮喺度，食邊條蕉好咧？佢又叻喎，候住個細路搶咗佢包零食。雖然我把遮又唔食得嘅。有隻小馬騮，佢走夾唔唞啊！佢哋淨係恰細路啊！乾肉啊！呢啲真係太好啦！呢度仲有一張啊，個個都要嚟呢個位打卡㗎。我相信呢一個 building 就係呢個瀑布嘅泵水機啦。跟住有條好大嘅艇。住晒喺度啊！啲猴子喺度拗晒頭燈，點解我會喺度望住佢？講嘢㗎喎！呢度就係二拉巷啦，原來好多嘢賣冇嘢食㗎喎。咦？呢個山寨 waffle，
呢個唔知喺度搞咩，炸薯條。好靚㗎，我諗日哇！點啊？你使唔使聽日有班嚟晒啊？嗱，呢間咪鬼佬嚟咯，鬼佬。對面有人喺度唱歌，呢度係三拉行啊！三拉行而家 under construction 啦個地下，所以要入嚟打卡要好危險啊！呢度好多燈籠啊！係啊！垃圾車轉右啊！咪白咖啡咯，只不過唔知點解掛晒牛仔褲喺度啫嘛。哦，因為佢賣牛仔褲啊，賣牛仔褲所以有牛仔褲啊。原來係包頭人 thrift market 啊！所以呢度係冇白人嘅，即係冇中國人嘅，全部都係包頭人。播歌啫嘛。呢個 DJ。chicken 咧，但係點解冇人食嘢嘅？全部喺度篤電話嘅呢度啲人。安排下嚇，食飽啊！嗰個喺度食緊。荔枝經啊！咩嚟㗎？荔枝冰啊！荔枝經啊！